平，啲粉絲之前牛仔濤如果佢4折好平，上次我就係睇中咗我個，啲粉絲好中意。哎呀，早知應該要帶多個支架。上次我哋好醒㗎，嚟呢度直播帶支架嘅。你呢個都好好用啊！喂，佢話要俾我曲佢啊，好啊，曲無知，好啊。星表哥，咁我曲無知啊，喂，好平啊！你哋要嘅袋係超級無敵平啊，千祈唔好撞佢。電話新買啊，老細，你分享大，梗係冇啦。所以，唔係喎，我用 AE 買喎，好似1年可以賠2部。點解你會知嘅？好似之前試過，因為係啊，條女又幾醒，唉，好錫我嘅呢2位老細。我咧生活上咧，因為我太大頭蝦啦。首先我要特別鳴謝靚仔老細同埋靚女老細。我嘅電話、iPad 啊、電腦咧都係由佢哋提供嘅。但係由於我太大懵啦，所以佢哋係會用嗰啲咧，即係有保險嗰啲卡去買咧，就算唔見咗咧，都有得賠翻嘅。我今年未唔見過啊 ，touch wood 先。今年未鐵嚟嘅，今年未唔見過。太大頭蝦啦，真係嘅。等陣先，今日好平啊，4折咋。等我一陣，不過我分享咗先。咁又嚟到佢啦，咁大家應該有聽過啦。佢咧其實咧就係某品牌嘅 designer 自己出咗嚟，跟住之後就成立咗呢間公司啦。咁所以點解佢一出嚟就紅咧？無他嘅，正如你喺 LV 出咗嚟，去咗 Coach 度，你就升呢㗎啦，所以呢個品牌亦都同一個原理啦。咁你望佢嘅 design， 你就會覺得，喂 Kelly 好熟口面喎。冇錯，唔係你估錯，唔係我講錯，係真係。今日又係同排骨啊，有我最佳嘅伴侶排骨啊，係我哋嘅升級嘅客服啊，但係佢叫自己做咩話？我唔記得咗佢琴日叫自己做咩，有冇人印象佢琴日叫咩名啊？佢每日都唔同名，大佬，我都唔記得咗佢琴日叫咩名。你等陣先啊，我攞件衫俾你睇，你哋就明我講咩。咁今日又係封館啦，咁好高興啦，又俾佢哋邀請咗嚟啦。上次因為太好生意啦，因為我冇諗過買呢個品牌係賣咁多嘅。老實講，佢唔平㗎，佢一啲都唔平㗎。連星表哥一嚟就同我講，哇，佢話哇呢個價位喎，大佬 T 恤呢個價位喎。跟住我話咁，如果我做到唔係好賺得唔得啊？賺20蚊件得唔得啊？佢話咁就好睇。如果你賺20蚊件，因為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係第一次嚟，呢一個亦都係你哋要我哋翻場嘅，即係翻單嘅。咁嗱，上次買唔夠嘅，今次機會嚟啦，我哋有埋外套，我哋今日有埋外套。咁就好平啦。咁你上次許願嗰個牛仔袋咧，而家咧你老細影緊相啦。我想同你講咧，其實我自己屬於幾幸運嘅。點解咧？即係我覺得幸運係因為我係即係我自己有啲機會主義者。點為之機會主義者咧？我如果係開團購嘅時候，做 marketing 嘅時候，我係24小時會不停咧同啲 sales 啊，同啲姐姐哥哥啊，或者同啲總經理啊傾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成日都會收到咧就係一手貨源。咁好多人以為係我哋好運啊，即係好多粉絲話喂，佢哋就真係好彩嘅喎，成日都 hold 到折扣嘅喎。咁其實多謝我嘅團隊啦。即係好似我哋賣嗰個 foundation 咁啦，我同你講啊，好彩，真係好彩。上次嚟你哋許願嘅時候，我哋係冇貨㗎，咁如果你未買，你要去買啦。我哋已經賣咗500幾支啦，開咗3個鐘頭賣咗500幾支，咁83蚊啫喎，連我同靚女老細雞有買啦。咁嗱，呢一支咧係必買嘅，呢一支點解我會同大家講必買咧？呢一支勁到爆啊！係勁到爆啊！一搽就遮毛孔，呢個係排骨推介啊！排骨平時係有啲懶到咧，連防曬都唔搽嘅人，佢竟然踏入呢個30幾歲人啦，終於 feel 到自己如果唔有翻少少顏值係唔得嘅。咁呢支必買㗎啦，呢支可以當埋防曬啊！我都買咗，咁你如果未買，你又要極速衝啦，因為我得翻幾十支咋。我哋咁啱遇到佢減價，我行咗幾廿間，我會10間啦，都冇啊。我已經叫埋少少幫手去買啦。咁後來點咧？後來好彩有個供應商同我講，喂 Kelly，我有貨喎。
但係數量唔多啦，你 all 唔 all in？咁我梗係話 all in 啦，話120蚊嘅喎，係啦，咁我梗係 all in 啦。咁呢支粉底棒又係一定 all in 㗎啦，呢支粉底棒138蚊啫，香港賣緊188啊，香港賣緊188啊，所以 all in，all in 買咗2支係咪啊？係啦，不過唔係好明點分顏色。今晚我今晚咧，我會特登咧去埋樓下我間 OY 睇下有冇，如果有嘅話咧。我今晚開播，因為我今晚去醫美診所度做大型直播啊嘛，我會抽半個鐘頭同你講呢支嘢，勁正，係勁正，因為佢哋話俾我聽呢度樓下我間係有嘅，咁我陣間落去碰下運氣，睇下可唔可以執到幾支 sample 啦，但我要俾貴價錢，我想同你講，你知唔知靚女老細先醒啊？我同佢講話，喂你買啊，佢話我幫咗公司買啦，公司平咗幾十蚊啊，你知唔知你唔好睇少我平咗50蚊一支啊？你諗下，你買2支，你平咗100蚊喎，即係等於可以買到3支喎。所以其實我自己都唔想喺 OY 買，唔好話你啊，係啦。咁開始啦，我陣間今晚教你哋點分我個顏色先。如果唔係咧，等我哋呢度直播，即係睇咗咁耐，啲人心諗頂啊，入嚟就係為咗睇件衫，我講咁多廢話嘅。因為我點解會講咁多廢話咧？因為我要等我啲同事 get ready。首先你睇下呢條女，呢條女係工作到而家。冇停過，仲幫大家爭取緊啲袋，因為你哋上次話想要埋袋，但係袋我哋而家傾到4折，今日開始有4折啊！好，睇下先 Westwood 嗰個，上次我哋有做啊，星表哥可唔可以 Westwood 嗰個幫我 cap 圖俾阿英國表妹，